係啊，唔知咩事啊？哇！你一打到門口，唔知咩事啊？唔知咩事？埋站啊，走啦！我埋緊站，我冇阻住佢。我埋緊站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睬佢。唔係我埋緊站啊，唔好睬佢。報警！走啦！人哋個站喺度㗎嘛，啲野民個站喺度啊，個站喺度啊，你老味，走啦！個站喺度啊，你踩住咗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行啦！阻住啊！唔好理佢，報警！個站喺度啊，你望唔望到啊？望唔望到啊？唔好走！叫佢唔好走！阻住晒！冇走，報警！唔好走啦！冇走！行啦！報警！得㗎啦，你報警得㗎啦，你唔好走得㗎啦。冇走，跟住差館做咩啊？個站喺度啊，你望唔望到啊？人哋個巴士站喺度，而家個站喺度嘛？係咯，唔知咩事啊？你識唔識揸車啊？唔知佢咩事啊？阻住晒！報警啊！走啦！佢唔走啊！佢唔走，佢唔知做咩事啊！嗱，人哋咁鬧佢。走啦！阻住晒！仲扮大佬啊！係啊，扮大佬喎！起晒火啦，仲唔走？人哋竟然唔識揸車係巴士站嚟㗎嘛？係啊，見到啊嘛，唔關我事嘅。自己跟得貼咋嘛？